咁好多時咧，我哋隻腳咧，你就會見到佢比有部分人咧，咁佢比較係呢個香蕉型咁樣嘅狀態嘅。咁好多人會認為咁係內八嘅，咁其實並不是，其實係成隻腳係非常之向外轉啦。咁佢個策略係，咁你見呢個其實係一個外旋嘅一個代償策略嚟嘅。咁好多時咧，如果你就個 mobilize 呢度嘅話咧，你變到佢變得更加向外嘅。咁即係其實你冇轉到任何嘢。咁其實我哋喺邊度開始 attack 咧？其實就要喺呢度開始去做一啲嘢啦。咁一個常用嘅mobilization 咧，就係可能係唔講肌肉住。咁常用嘅 mobilization 就係當你隻手啦，咁呢隻手可能係要 hold 住呢個位置嘅。咁 hold 住呢個位置嗰陣時咧，咁你另一隻手咧就 hold 住呢度啦。咁然之後咧，你就基本上咧，你就 hold 住佢右邊呢個位置呢度，唔係咁樣推嘅，你就係 hold 住個形狀嘅啫。咁即係你會 hold 住佢右邊外側，即係呢度嘅外側嘅形狀 ，hold 住佢啫，咁樣推就得㗎啦。OK，唔好 push up，hold 住佢啫。咁呢個位大概係我會用呢度 push 上去，大概係 fifth metatarsal 呢個位置，近 Q 部大啲前少少，咁我 hold 住佢啦。OK，咁呢度係俾一個直線佢啦。咁你已經成為佢嘅地板嘅，咁我就會用即係身體俾少少 pressure 咯。咁我就係好講究咧，就係佢個你係咪 push beyond 咗佢個 end feel，即係你唔會超越佢個 end feel 嘅。咁就 feel 住佢有幾多，咁我俾幾多佢嘅啫。咁我用身體俾落去，咁我 feel 到個 resistance 咧，咁我就 stop 㗎啦。咁我就 apply 多啲 pressure 落去，睇下佢個身體願唔願意去接受我個 pressure 嘅啫。咁如果佢身體願意接受個 pressure 咧，咁就俾多啲 pressure 落去。咁就係如果你咁樣咬咧，你就覺得你就係咬緊，你咬斷緊佢腳嘅啫。係啦，咁咧佢覺得好唔舒服嘅。係啦，咁佢 push 向前啦，即係呢個 direction。咁 hold 住靚仔嘅地下，然之後一直 apply pressure。咁如果佢 sort of 佢係比較接受到嘅話咧，你 assessment 咧，你 push on 佢嘅 assessment 咧，你會發覺咧，你再 push 佢嘅 cuboid 咧，佢就唔會，佢就係你會發覺就係佢 dorsiflexion，即係佢會向上嘅，佢就唔會係變咗係 too much 咁嘅啦。OK，咁你見到你 push 佢嘅 cuboid，佢係比較咁樣嘅話咧，咁即係代表佢係有翻個佢個talus 係靚仔翻，佢係一個喺呢個位置佢可以對翻住條軸線啦。OK，咁如果唔係話咁一 push 咧佢又去咗出邊嘅話咧 ，OK， 咁啊太多。OK， 但係如果我向上 push，佢係直接係有呢個 direction 嘅話咧，代表個 strategy 係好嘅。所以係 hold 住 inside 有 feel 嘅俾佢向前推，保持個形狀 ，apply pressure， 係啦。咁唔好太多 expectation， 就係呢一即係呢一橛咧，你想屈得太多，即係個重點唔係屈呢度幾多嘅，個重點就係佢呢度係 soft 啦。然之後咧，我係就係個腳板嘅形狀嘅啫。OK，咁大家要搞清楚個重點喺邊度。